有單，接咗個孖單啊！明翠軒送去海泥，咁啊而家行去海達邨嗰邊，慢慢行過去明翠軒。明翠軒呢間嘢出名耐嘅，行下差唔多到啊，有嘅應該。好，攞咗啦，行翻過對面海泥，就喺對面。一個孖單，一個海和，一個海唔知乜。咁啊算啦，學孖單近近地。過呢條馬路搭 lift 上行天橋，過翻海泥，沿住呢個商場翻去，就係海泥邨。呢度都幾多嘢食㗎。不過呢個商場啊隔涉啲咯，你唔係住呢頭都唔會過嚟呢度。個地圖老點啊，海和樓都唔係呢邊，第10座嗰邊。海亞海和我哋送，幾好住呢度，幾靜。搞掂啦，海亞樓，跟住去海和對面。搞掂啦，冇單㗎啦呢邊。一係出翻荔枝角，一係就過翻窩嗰邊，都冇㗎啦，行翻去啦。兩單係48，拜拜。